係嘅，姐姐，我話俾你知，你內分泌失調，你好容易有嘅啫，姐姐。你個心態問題啊，好有緣。你去邊度睇啊？你平時你去廣州睇下啊嘛，大把大城市嘅醫院。你其實俾你屋企人一直拖住你。我哋講咧係。你唔同呢個男人，我同你講，你唔同呢個男人，你走去揾其他嘅男人，你都好容易有嘅，你信我啦。你調下你個內膜，調下你個內分泌。咩啊？你唔同呢個男人喺一齊，你係可以做阿媽，你做細佬嘅你哋唔好做啦！陣間梗係唔好嘈，你一個人講晒佢喎，你又啦花1蚊雞上嚟，人又花5蚊雞上嚟。你講啊，你講1蚊雞上嚟㗎。1蚊雞啊！女嗰個咧其實問題不大嘅，係咁講啊。咁你成晚嗌人哋冇講，你一個人講晒又有，講嘢口齒又好似未食飯咁。你講，你講呢個5啊哥。女嗰個咧其實問題不大嘅。只不過係點樣中意個男仔啫，係咁講。但係個男仔又真係唔識諗，係咁講。好似你咁。唔係喎，我改佢歸正嘅啦，傻。好似而家佢老婆俾人踢到2腳啊！應該老婆愛嚟錫㗎嘛，佢仲要幫佢細佬話佢老婆講啲説話傷害佢嘅細佬。你細佬話你老婆冇仔生，唔會傷害你老婆咩？太自私啦！佢老婆如果俾人踢2腳咧，呢個細佬哋冇下一次嘅已經係。我想問嗰個男嘅，佢細佬個仔叫唔叫佢叫老豆㗎？即係點啊？叫唔叫你老豆啊？啊，你好啊，蘇。俾錢養啊嘛，咁咪問你又佢幫佢湊仔，幫佢攞娶老婆，叫咗阿伯就係叫咗阿爺。叫唔叫你做老豆啊？點啊？我想同個太太講啊，問下太太啊，既然你結咗婚9年都封咗號啊，開開心心俾人卡咗落去。結咗婚，阿太太聽唔聽到？太太，聽到。你同佢結咗婚9年都生唔到細路仔，佢哋成家，佢哋嗰家連埋你老公都係埋怨你冇仔生。你老公由頭至尾都話，我都唔介意冇仔生啦，點，佢講咗好多次，同埋其實就最介意，係啦，同埋仲有一樣嘢，你俾佢細佬踢你2腳，你老公都唔幫你出頭，仲要話你俾説話佢哋聽，所以其實你老公唔幫你已經俾男家頭黑到上面啦。嗰腳。佢覺得你嘅抵俾佢細佬踢嘅，呢啲老公你要嚟做乜嘢咧？我想問你呢個老公要嚟做乜嘢？我冇埋。老公唔幫你，男家頭好難企得住㗎嚇。你嗱，仲有聽埋我講先，仲有一樣嘢，點解你老公而家咁低聲係咧？一來層樓佢住緊啊，你搬咗翻外家，佢霸晒你間屋；二來由你冇俾佢1分錢嘅彩禮冇你嫁俾佢，有屋住，同埋你細佬結婚嘅彩禮，你弟婦生 BB 嘅錢又係你哋出嘅，總之你細佬所有嘅錢都係你出，但係冇回報喎，有冇還過錢俾你啊？我想問，姐姐有冇還過錢俾你啊？算啦，依家佢細佬唔搬，我就將間房賣咗佢咯，我就要求佢但係你真係你唔好俾佢氹我唔使咁好嘛，我同你9年啦。 9年又點樣啫？趁而家後生啊！9年唔係啊，就係嗰9年啊，就係9年就係咁心酸啊！你個細佬踢一腳都唔會同個老婆講一番好説話。嗱，我再講2句啊，因為點解我都會再聯翻上嚟咧？因為我以為咁多個人，你以為大家幫你？唔係，以為你呢個哥哥可以會改變。講咗咁耐，我落去買咗蚊香翻上嚟，又整埋啲嘢，呢個哥哥都未改。如果按照咁樣計嘅話咧，姐姐何必啫？你條件好差咩？要懷孕唔係咁難㗎。如果你去正規嗰啲，而且好多情況下係因為環境造成你哋懷唔到孕㗎。一直都係佢拖累你。
同埋呢個係呢個哥哥佢屋企人，係值得你去咁辛苦做同佢做。你點解要賣咗層樓啫？我頭先我一聯上嚟就係佢就係講咯。佢點解要賣咧？你聽我講阿豆，佢點解要賣就係因為多謝你一葉，多謝。佢要賣就係因為佢唔想佢屋企人住喺度，佢屋企人肯定賴死喺度。唔怕㗎，唔係咁多腦殘劇㗎，你照局拋晒佢出去，唔啱嘅你有報369。唔係，我覺得唔緊要㗎，賣咪賣咯。佢而家佢獨女嚟㗎嘛，佢翻到外家住啦嘛，而家。因為我點解佢賣到間屋嗰啲錢，夫妻共有㗎。唔係夫妻共有啦。唔關事，分錢財產嚟㗎。嗰啲都係分錢嘅。我只係唔建議佢暫時。我建議佢暫時唔賣咧，只不過係因為依家嘅市道嘅問題，所以我唔建議佢賣。咁咪轉佢媽咪嘅名咯，轉佢媽咪嘅名咯。唔使轉，我直頭拋晒佢哋出去。你拋唔到㗎，呢啲點解拋唔到咧？我嗱一定拋唔到。我想賴死咗咁多，佢都仲係我想一定講，其實佢依家氹翻嚟係想你將你間房轉俾佢啊！阿姐姐你喺邊度有冇攤得到啊？佢姐姐就唔使翻外家啦。你嘅啫。嗱，姐姐，我只會教你一樣嘢，就係按照嗰個程序咁樣做，你睇下得唔得？唔得嘅話咧，因為好多時候我自己覺得嚇，兩夫妻嗰啲嘢好多時候係因為個環境問題而造成懷唔到人。好似唔好講懷孕呢樣嘢啦，已經。我講埋。已經係去阿姐姐，你有冇聽到人哋講啊？姐姐。多謝你。因為好多時候都係環境造成㗎，佢即係話啲心理嗰啲壓力啊。就攞佢冇㗎啦。姐姐，你有冇聽人哋講嘢啊？呢個哥哥咧，呢個哥哥佢哋屋企，我而家問你，你賣咗佢係因為佢哋唔肯走出嚟定係點樣？你賴死喺嗰度唔肯走啊！369，我唔信佢出唔到。賣咗佢咧，如果咁樣嘅賣咗佢咧，唔好咁多廢話啦。如果咁樣嘅，自己一個獨女翻媽咪度住咪仲好。你賣咗佢再買嗰間咧，而家大把靚屋靚戶口，唔得嘅再儲埋啲錢咪俾翻你媽咪。呢個老公真係唔值得你再同佢繼續落去㗎。姐姐，你去揾個另外一個男人，即係話即係話對你係比較好嘅兩個人，即係嗰啲環境會造成你兩個，亦都會造成你兩個人懷唔埋到人嘅問題㗎。唔係啊，同埋呢個男人咧，咁啊，同埋呢個男人咧，唔好拖啦，姐姐。呢個男人係唔值得你去咁辛苦同佢做試管，真係嘅，做試管係好痛苦嘅事。係啊，而且因為呢個男人講到去到呢個程度，佢都仲係維護佢屋企人嘅，咁要嚟做乜嘢啫？係啊，都唔維護你嘅，你都冇喺你個角度嚟諗。買出去1了1了咧，如果俾我賣鳩柒咗佢。最主要係養佢哋都唔緊要啊，仲要伸你兩腳啊，姐姐。養佢哋都好緊要㗎啦，憑乜嘢我要養咧？仲要俾人伸兩腳小圓。踢得好痛㗎係咪啊，姐姐？姐姐，我都冇責怪過細佬一句喎，仲話佢有第一嗱，你叔仔有第一次踢你，又會有第二次、第三次。恰你，我同你講鬧交冇我就落去啦，冇辦法啦。姐姐你點樣啊？我建議你就我即係點講咧？我覺得佢賣咗佢1了1了啦。姐姐要硬朗啲啊！做女人要頂起半邊天嘅可以。明唔明啊，姐姐？你自己條件其實一啲都唔差。係啊，而家冇小朋友，大把人唔生啊！我同你講。你有嘅就有，冇嘅就順其自然。佢唔過嘅你就咪鳩過啦！我同你講。唔係啊，我覺得如果你同佢喺翻埋一齊咧，你日後嘅日子仲辛苦，你一定會後悔，你一定係會後悔，真嘅。一直喺度怨你，一直喺度講你，咁我為乜嘢啫？冇得生，成日講你冇得生。如果一個男人如果係唔自在，你冇得生，唔好成日噏住㗎。一日講到黑，你都係講到嚟，起碼都有幾廿次，我話俾你知。我覺得起碼都有幾廿次喺度講㗎啦。重心嗰樣嘢係佢細佬踢佢個肚啊！而唔有意踢，我覺得佢有意踢佢個肚㗎，有意踢㗎。唔責怪細佬啊！我同你講，話就話唔介意。反而佢話個老婆説話唔好聽喎。我真係未見過呢啲老公㗎，真係㗎。倒數第一咪邊個嚟㗎？趕咁辛苦。喂？嗱，阿姐姐你聽到啦，好多人都話俾你知，叫你長痛不如短痛啊！堅強啲啊！係啊，你揾唔到嘅你。51歲啊！
你去我哋中山啦，我求其揾個俾你，你已經不得可了。我話俾你知，我唔係又勸人哋啊。同埋咧，過啦，你仲好後生啊。唔係啦，你仲後生。你講啊！你未呢個太太啊，人咋？你知啊？你離婚啦，呢個太太。講佢其實咧，生唔生仔，而家唔係討論生唔生仔嘅問題啊，係佢依家人成家人嘅本質問題。你要弄清楚，你就算係你想生仔，你揾個老公嚟生啊，依家人未知㗎。未遇到一個上邊個姐姐，你講乜嘢？你係咪聽唔到佢哋講嘢嘅？你講下，我淨係我聽到我講嘢係咪？你講乜嘢啊？我話其實唔係講你啊，我講第一咪啊，第一咪嗰個姐姐啊，你好啊，姐姐。第一咪，即係人哋個老婆，你出聲啦，人哋個老婆。人哋老婆。佢就話咩啊？依家以後啫，就將啲錢俾我保管咯。你唔好信啊！你到底點樣嘅姐姐？佢而家三心兩意嘅，戀愛腦啊！我就係忍咗佢好耐，我就唔想再委屈自己啦。咁你唔委屈嘅，你就早走早着啦嘛。其實呢個我就係要佢細佬同佢媽喺我間度搬走，要麼就係離婚啦。唉，佢阿媽唔走噶啦，就算走咗又有咩意義咧？你而家咁樣嘅狀況，人哋成家人都唔中意你。一個難到嘅男人咧，我覺得咁樣，雖然呢間屋咧就唔係好值錢，我就係都會賣咗佢嘅。走唔翻呢條路㗎。阿姐姐，人哋同你講嘢，你到底聽唔聽得到㗎？